與會長朱莉月華博士一同頒發我哋嘅紀念旗至蓋明輝女士嘅，有請。好啦，多謝晒。好，影張相中間。好，先睇一齊，係啦，望呢度。我哋一齊望住台前影張大合照啊！好，呢度嚟多張。好，嚟多張。多謝。好，我哋再次俾啲掌聲啊，福哥，我哋朱莉月華博士同埋蓋明輝女士好唔好啊？頭先嘅粵劇演出好唔好睇啊？好似唔夠大聲喎。好，咁我哋有請我哋台上面咁多位嘅直理啦，同埋我哋嘅嘉賓們，我哋嘅紅伶們都可以一齊望住我哋台前嘅攝影師咯喎。好，咁多位望呢度，呢度。好，望呢度啊！準備1、2。喺呢個時候咧，咁我都乘機咧都賣下廣告。咁大家見到除咗呢個粵劇棚之外咧，出邊咧其實咧都有好多嘅攤位嘅喎。咁大家咧其實都可以咧喺呢段時間啦，都幫襯下唔同嘅攤位啦。嗰度咧有啲唔同嘅南區特色嘅小食啦，同埋有啲文化嘅手工品。咁大家咧都可以藉住呢幾日咧喺市集嗰度咧就盡興喎。唔該晒咁多位。咁咧喺呢個時候咧，我哋都要感謝翻所有嘅嘉賓啦，同埋主禮嘉賓啦，到場支持同埋參與今日嘅活動。2025年亞地州洪聖傳統文化節嘅賀誕神功戲頒獎。俾啲掌聲自己。